喺過往嘅嗰啲日子咧，可能會覺得大家都係男人出去滾多，但係其實而家呢個社會不斷咁進步咗之後咧，似乎好多女士咧喺自己婚姻遇到問題之後咧，佢哋唔去選擇去處理呢個同先生之間嘅關係，而係選擇咗既然你冇同你冇嘢講啦，譬如你又出去揾食，我又出去揾食，即係結果會變成咁樣。最近因為啱啱大概我諗係1個月以內之前發生嘅事，就係一個啱啱離咗婚，好似都唔係離咗婚一段時間，帶住小朋友嘅一個好年輕嘅女士嚟嘅啫，即係會去揾一啲唔同膚色啊、唔同國籍嘅人，即係為咗會滿足自己嗰個嘢，但係結果咧就係俾嗰個招來殺身之禍，喺地盤打死咗。哦，係啱啱最近發生嘅咋，即係所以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一路其實同大家講緊咁多呢啲嘢，就係希望大家唔好喺事件引申到已經冇辦法翻轉頭，或者已經要做出一啲好大嘅行動之前，我哋其實就應該好好咁處理翻自己嘅問題，因為其實好多問題積存嘅起點，可能只係啲好雞毛蒜皮嘅事情，但係一路冇表達。係啦，好多時就係我哋中國人，特別係中國人係好唔中意表達自己嘅，即係覺得委屈係一種美德，其實真係唔係咯。其實真實咁表達自己嘅情緒或者自己嘅舒唔舒服，其實並唔會傷害到對方，但係如果你容忍咗之後，1次、2次、3次，第3次講嘅時候，你用你啊點啊嗰啲，嗱，呢個就係重點啦。表達咧，好多人都話我有表達，你點表達先？點樣去表達？你係一個好帶住憤怒嚟表達，阿水都唔會受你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原來你可以用一種比較溫柔啲啊，一種婉轉啲嘅方式去表達咧，就爭好遠啦。即係譬如我哋小提示咧，我想提一提觀眾就係問題式。我哋盡可能咧用我帶出問題。即係咁嗱，如果咁樣咧，我會覺得唔舒服，或者我心裏面覺得咁樣好似好委屈啊咁。如果對方聽到咧，佢會覺得係聽緊你嘅感受，就唔係覺得你指責緊佢。我哋成日講嘢咧，有少少變化咧，其實你會發現嘅效果係好唔一樣嘅。自己係第一身，跟住咧就話自己感受先，跟住就試下嘗試諗定一個方法。如果咁樣做，會唔會好啲咧？或者你要求可唔可以嗱？我可以表達完我嘅感受之後，你可唔可以點樣簡單咁配合我咧？咁係啊，其實女仔好易啫，嗲少少，可唔可以咁樣啫？咁樣其實女性應該要用㗎。你唔係嗱，呢個又係咁啊！你覺得得咧，有好多人覺得唔得㗎嘛。咁當然要拿捏得好啲啦。咁但係下用就唔得嘅。你唔使啊，咁你唔使嚟，咁樣咁。但係多數都係會嚟到咁樣嘅，一嚟就指令式。係啊，你咁樣啦嘛，即係。其實佢嘅憤怒係冇錯嘅，因為佢儲咗好多次啊嘛。但係對方唔知，點解我淨係啱只不過係可能我帶咗件衫喺地下，哇！咁你就嘭一聲咁就爆我梗係唔鋸你啦。即係但係好多時我哋，所以就係話唔好容忍，我哋係唔好帶住情緒去表達我哋自己嘅感受咧，讓對方知道我哋嘅感受嘅時候，對方就唔會，其實冇人會刻意想自己嘅伴侶唔舒服噶嘛，係咪？係啊。我覺得最容易咧，就係翻去初戀嗰時感覺，或者啱嘅感覺，或者啱結最 sweet 嗰個。回想翻嗰段日子嘅。係咯，因為日子耐咗咧，有好多人不其然咧，就好似當初 sweet 嗰啲好似唔記得啦，係啊，跟住好難。反而咧換落嚟就係見到你有幾唔得呢樣嘢。因為佢已經重新念咗爸爸啦嘛，好多時，同埋好多時係啊，好多時佢哋會覺得可能已經係點講，即係嗰啲忍已經忍讓咗一段時間嗰啲。我忍咗你好耐㗎咯，係啦，其實佢就覺得對方唔知你忍咗好耐喎。係啊，其實就係大家嘅溝通不良啦，發生問題啦，其實。嗱，又舉個例，好似頭先佢講，我突然間暫停。好啊，唔該。我諗起佢話打機啊仔咁樣，你拍拖咧，見到個男朋友打機都 OK 嘅，即係佢可能嗰陣時後生啲。但係如果老公日日喺床打機，仲打機，係咪先？咁你都聽唔少呢啲。同一個人，佢係同一個興趣，做緊同一件事。做緊同一件事。但係你嘅感覺唔同時間就完全唔同晒啦。咁係啦，好多時即係可能調轉男女都係一樣啦。當年你又扮靚，哇有 taste 又識得 shopping。咁而家你生咗啦，你又使咁多錢去買衫，扮個女做咩？係咪先？即係當年最欣賞你嗰樣嘢，今日就真係最討厭啦。咁呢啲，呢個都仲好啲喎。反轉你另一樣。
都仲靚啲喎，有啲係選擇唔扮靚都幾多分啦。係嗰個另一個例子啦。其實呢啲只不過係藉，我覺得係男士嘅藉口。係咯，藉口咯。藉口嚟嘅。即係當日讚你慳啦，你又唔扮靚，哇！咁突然間而家你點樣啊？你佢愛你，你冇咗條眉或者冇晒眼睫毛都覺得你靚㗎。係，唔係因為愛唔係愛個外表㗎嘛，我知係一定係個人吸引你先願意同佢一齊。後尾將你嘅優點鬧咗成為一個缺點咧，即係我意思同一樣嘢嘛。當日欣賞你又慳又唔扮靚，我就係儲你就因為咁。嗰啲只係表面症狀嚟嘅啫。你隔咗5年之後，個扮靚你又唔扮靚，你點出嚟見啊？儲咗你咁多年，越嚟越變黃面婆。咁你入邊嗰件，所以佢咪呢個藉口咯，轉變咯。我見到有啲靚嘅，屌你做咩係咁樣啊你嚇？假生完之後越搲晒咁。太多呢啲人用呢啲藉口。但係佢哋唔會去感恩，即係個老婆，哇！幫佢生咗個仔，生咗個女咁得意，係咪啊？即係同埋女士嘅身體生一個 BB， 其實佢哋成個身體嘅都要重新調整。其實就係個心理上變咗。其實我哋都好唔平，咩都係藉口，由110磅變到140幾磅，個個都有呢啲經歷。且但係其實都唔關事，有靚一個外表，有啲即係自古以嚟啲大嘅美人。好多都咪最後都係婚姻失敗，係咪？即係因為根本外表唔，所以我一講我就已經講呢一個只係藉口嚟嘅啫。藉口，所以我因為如果佢係你嘅太太，根本靚唔靚已經唔係重點，因為你嘅家庭唔係淨係得你同你太太啦嘛。咁又話分兩頭，個太太其實都有責任嘅，即係我覺得。咁你都係 anytime 都要準備下自己，就唔係話啊我開始年紀開始越嚟越大啦。咁有幾大啫？而家有好多。所謂黃面婆啦，俗稱可能都係30零40歲咁老咩？完全唔係老賣㗎。不過你自己你都係有責任要 keep 嘅。咁佢未必係外表嘅，即係可能佢又好懶啊，有家務又唔做啊，即係成日見去到啲朋友屋企咧，點啊？有冇經濟能力㗎？嗰啲好有經濟能力。但係佢夠膽死成張梳化都係衫，跟住又唔燙喎，喂！佢點出街啊？你平時出街咁佢哋夫妻之間本身已經出咗問題。其實係心理質素問題咯。咁係咪夫妻關係都有啲出問題啊？未結婚嘅。哦，嗰啲未結婚。即係但係一定有不滿啊，未必結得到婚啊。如果去到咁。係咯，即係有伴侶嘅就彎彎地，未有伴侶嘅就。如果可以喺埋一齊，雖然未結婚啫，係喺埋一齊都可以有咁樣嘅情況出現，就係我已經唔值得為你做任何嘢。所以我其實幾贊成同居嘅。其實同居咧，你真係可以。其實結婚係冇必要，我覺得係滿足屋企人嘅就係即係令到父母舒服啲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嗰張婚紙係咪簽咗就唔會離婚咧？係咪簽咗就唔會出軌咧？其實呢樣嘢係做俾人哋睇嘅啫。我覺得感情係好嘅，結唔結婚唔需要為人哋交代咯。如果大家嗰一刻，大家覺得唔係喎，我真係覺得我好想同你結婚。咁呢個結婚咧就有意義啦。如果呢個結婚係為咗父母，為咗要交代朋友。咁呢啲就可以唔需要結咯。咁都可以咁講嘅，但係某啲嘢我哋個世界運作唔係因為我哋而改變。譬如你有小朋友之後，你亦都係需要一啲即係呢啲就係為小朋友就唔同啦。為小朋友就唔同啦。即係當你 once 你要有小朋友嘅時候，我又呢啲必須做嘅。即係傳統啦，呢個結婚嘅儀式。咁喺家排當中咧，原來呢個儀式好重要。原來即係古法，原來係真係有個承諾。原來咧。你做咗呢個儀式咧，結婚儀式咧，就係你從年青人長大變成成人。咁跟住咧，咁你個如果唔做同做有咩分別咧？唔做咧，好多時你會停留咗一個小孩嘅心態。大家都係爸爸嘅女兒仔，即係冇一個承擔啊！冇一個承擔。係啊，即係喺嗱呢個我都係，即係我當然我都贊成同居係好嘅。咁一紙婚書。咁嗰啲我覺得頭先你講啲都係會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只係兩個都未成長，黐住父母所以先至唔結婚，係另外一件事嚟嘅。唔係，我就係講話原來個儀式咧，即係古法嘅儀式嘅，就算係嗰啲印第安人又好，乜都你結婚就有個儀式㗎嘛。係，叮叮噹噹係啦，我哋唔好講提醒你咩啦？係啦，成長啦，改變咗你啦。儀式咧係有咁嘅代表，即係佢幫你梳頭啊咩？原來你經歷過呢一個儀式咧。你喺嗰一晚突然間，你覺得自己長大咗，因為你嫁咗去人哋嗰度，人必須要長大。人又確係有啲嗰啲係咪叫惰性嘅咩？係啦，你硬係咧要有啲嘢咧要
好話到明哼佢話咩？嗱呢而家改變啊，改變推住擁住咁先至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會覺得又係咁，我冇枷鎖，冇枷鎖我即係隨時話走就走，話變就變，冇枷鎖啊嘛。咁我用枷，即係人有時都係衰，都係要有啲嘢咧，去有啲嘢框住啊。但係未必係個男人啊嘛，可能個女人。係啊，當然啦，唔係一個人嘅，係啊係。而家譬如特別而家，我身邊好多朋友，我都覺得好多女性唔想結婚。因為覺得而家嘅男性已經冇過往嘅男性嗰種責任感啊，即係為咗屋企人會去捱餐食，捱到死都要照顧好屋企嘅。而家嘅男士就似乎弱雞咗少少，弱啲。係啊。你見到而家咁多高職位，甚至乎總統都會有女士啦。以前嗰個年代邊度會有啊？其實世代真係轉變咗。係啦，女性能量係越嚟越強嘅。當其實我諗以前。女人個心態就係我嫁雞隨雞，嫁狗隨狗咁我一嫁之後我就付託終生俾呢一個男人。once 呢個男人一出咗有啲咩問題，佢就覺得佢一生就幻滅咗㗎啦。但係而家好多女性唔會㗎嘛，就係唔想搏咯。見到自己嘅父母可能唔係咁幸福嘅時候，會引致佢哋覺得哇結婚係一件好危險嘅事。我寧願享受拍拖，享受同伴侶之間嗰份，即係永遠都保持咁。我有我自己嘅嘢喺度，但係其實如果你有呢個想法，有咗呢個自由嘅感覺嘅時候，咁你咪唔會有下一代咯。咁啊唔，即係其實我覺得愛就冇得流轉啦。如果冇係啊，但係因為佢都未肯放低嗰一樣嘢嘛，所以愛咪唔流轉咯。係啊，佢愛裡面係有自私喺度，有我自己最舒服喺度啊。就唔係我想同呢個人一齊建立一啲乜嘢。其實我嗰陣時都冇諗過結婚嘅，我都係講到明唔結㗎。係啊，咁但係真係有 BB 都冇辦法。冇辦法。唔係，咁而家我哋喺現今嘅社會就冇，我哋要俾翻個名分小朋友嘅，如果唔係就令到佢哋會比較麻煩啲。咁你所以有啲嘢都係必須一個人生嘅階段。係啊。咁你係咯，結咗婚你又覺得有冇好唔分別啊？咁梗係啦，係咯，即刻個人成長咗啦嘛。唔係因為我唔想結婚嘅就係我唔想，即係我成日都會諗啲嘢咧，好奇怪。即係好有錢嘅時候，你會諗，我第時好窮啊，點啊？結婚就諗離婚。快學點樣做家務啊！第時冇工人用啊，咁點啊？咁結咗婚，我又會諗，會離婚。結咗婚，咁我咪變咗阿咩太？變咗咩太？咁離婚之後，我咪就係前阿咩太嗰啲咧。係啊，嗱，唔結咁樣。呢個我哋要話俾啲觀眾聽啊，千祈唔好諗啲唔好嘅嘢。係啊，有啲人版喺度咧。一諗咗就會。就成真咯，係啊，意識創造實相啊，真係好強喎個念力啊！唔係就做呢件事發生，你擔心啊嘛，咪發生咯，唔發生邊有得擔心啊？係啊，即係既然揀一樣嘢係去諗，梗係諗樣好㗎啦。都係諗嘅啫，都係嘥腦汁㗎啦。但係好多人都係，即係譬如你呢個模式，好多人都係嘅。我咧係諗到最壞打算，點解你成日要諗最壞打算？有咩好處咧？係咯，係一啲好處都冇。萬一你嗰個災難來臨嘅時候，我識點走嘛？係因為你世界你唔知發生咩事啊嘛。即係如果好咁，梗係好開心。係咯。咁如果壞嘅時候，我哋都識得應變啊嘛，即係我會咁諗嘅。但係結婚其實係一個好事嚟，嗱一定係當時你哋嘅感情係好夠緊密，先至會選擇呢一個結婚呢一個動作㗎嘛。但係嗰陣時都已經要諗遠啲，佢通常係一個人想諗嘢嘅方法。我以前都會㗎，我模式我都係諗下，如果我冇罪，壞啲啫。咁但係後尾發覺，黐線又諗嚟做咩咧？係咯。咁呢樣嘢應付到嘅係啦，你有咩應付唔到？係啦，應付唔到係冇一條命就應付唔到。你有條命喺度，你會餓死咩？乜嘢都會搞得掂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會冇住啊？唔會。所以呢個係我10幾20年前嘅想法，我而家唔會啊。係啊，真係叻。所以你而家更快樂應該比以前。所以你就係如果你個念你諗埋啲唔好嘢，佢咪俾你發生咯，係嘛？你吸引佢翻嚟㗎嘛？創造實相。係啊，係真係㗎，原來好好使㗎。你肯定係諗嘢好 powerful 嘅人，即係點樣？我會點樣分辨咧？有啲人諗嘢咧，好似小慧都係啊，有晒影像好 detail，成畫面好清楚，係啊，會諗出嚟嘅。咁你好多時都會發覺係出現嘅，即係會出現到係啊係啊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你諗個悲劇，即係又出現，即係而家我叫咩牌，我又咩，我離婚好麻煩。我諗啲勁啲嘅嘢。你實踐咗啦，已經。你而家咪就係一次經歷之後，就用翻而家你比較正面啲嘅想法去面對你自己嘅人生。新嘅想法就係轉念咯。以前轉我咪前乜睇你造就咗啦，你成就咗呢件事啦。即係以後都咁嚟緊嘅就
我以後我都係你想咩狀態？係啦，係啦。你要永續，選擇大家都尊重我，大家喜歡我嘅黎小姐又得，乜都做乜睇都得，總之你自己喜歡就做。唔係因為我成日覺得有安排咗㗎啦。係啦。咁所以唔使最壞打算啦。係啦，所以唔需要最壞打算。安排啊，我覺得安排就算安排有啲嘢都係可以創造，可以改變。當然啦，可能我結婚係一定需要離婚嘅，我嘅課題裡面。但係如果我喺即係我成長咗嘅時候，我捱過咗我細個嗰啲唔好嘅經歷，咁我個人會比較正面啲嘅時候，我會感恩對方啊，我會盡量識睇對方嘅優點啊。咁其實喺我行呢條路嘅時候，我未必一定需要去到離婚㗎。即係我改變，個世界就跟住改變㗎啦嘛。但係如果我成日指責對方唔變嘅時候，個世界唔會因為我指責就改變咯。好啊，甚至乎就算你個課題真係要去離婚，但係離咗婚就原來你揾到個更好喎。但係如果你個念唔轉，你下次再結婚都係一樣咁嘅 pattern 嘅個伴侶嘅，實在太過千變萬化啦。所以要作最好嘅打算，作最好嘅打算，最好嘅我點樣做好我哋自己？做好自己，邊個人捨得唔要你嘅？冇錯，做到自己咁正，有人唔要我都唔敢相信。所以其實自己都要負責嘅。冇錯，你大佬狗嘔咁樣，真係唔好啦，你都要狗嘔。咩叫狗嘔啊？狗嘔咁樣。狗都唔擔啊嘛，即係意思係咁嘅。但係真係都有啲咧，可能即係有啲人屋企環境，可能兩小夫妻，可能未必有咁好環境，咁可能太太又要照顧小朋友，咁可能真係因為經濟嘅關係，佢冇咁多時間，因為冇姐姐幫手，可能佢就真係忽略咗自己少少。但係如果作為先生嘅，咁其實係咪應該都好似以前咁？喂，我一個禮拜同我老婆出去食翻餐飯，拍拖都好啊。其實呢啲小動作，大家好似有小朋友之後咧，就唔係好想做。冇錢咪行下公園都開心。係啊，行下街拍下拖，其實已經係好開心嘅事嚟㗎嘛。所以有啲人形容嗰啲叫做咩？你又真係好富碌啊，定係好阿 Q 精神？通常嗰啲都係幾幸福。係啊。無論佢有錢冇錢，因為佢根本就你覺得佢好似傻下，但係其實因為佢就幾好啊嚇，樣都幾好啊，係啊，都幾好啊，真係好啊！其實快樂與否同有冇錢有冇關係啊？係啊，好有錢嗰啲，我唔覺得佢哋一定會好開心㗎，係啊。但係好窮嘅，我仍然見到好多好開心嘅家庭。係，所以即係大家要唔好喺啲迷思裡面 cut 咗自己。係，大部分人都覺得係有錢就係一切㗎啦，但係其實都訪問過好多啲啫，只不過有好多有錢嘅人，其實佢心底裏邊佢嗰種缺失啊、空虛啊，佢嘅恐懼我哋理解唔到嘅，係啊，好多恐懼㗎，冇錯，恐懼自己啲錢點咩呃走咗啦，咁啊夠死啦，成日都擔心身邊有人嚟，係啊，甚至乎呃我啲錢，咁仲要係最身邊嘅人，係啊，最 close 嘅人去。咁啲屋企人㗎咯喎，差唔多開始懷疑伴侶啊，懷疑仔女啊，乜都齊啦，係啊。你幾時有見到啲冇錢要打家產？一定係好有錢嘅先至要打啲啫嘛，先事啫。但係如果親人都要打家產，但係我都聽過有啲唔係爭家產嘅，其實深層啲唔係有錢嗰啲多啦，打官司。我意思普通有錢嘅咋，唔係好有錢嗰啲都好多啊。都會有，所以因為父母有屋啊嘛。唔係，所以我想講其實咧我見到有啲 case 係冇錢嘅，即係大家可能到爸爸走咗分嘢，咁分幾你又有條金鏈，你又有隻額咁就係咁樣反面，其實都值錢嘅。咁都反面。咁我即係而家我會明點解，其實係缺乏愛，大家係爭個愛，點解佢會對你好啲啊？係啊，因為父母對每一個人都係咁重要啊。係啊，其實我哋即係歸根究底，大家第日都去添加啦。係啊，其實即係嗰樣嘢其實真係唔走同有錢冇錢冇關係，因為我哋都好奇怪嚇點解哇假嘅喎戒指，都唔係，其實都唔係有錢嘅家庭，點解啲幾姊妹嗌晒交反晒面嘅？即係都可能嗰個戒胃炎都已經要抹面啦咁樣。哦，原來係喺嗰度先出嚟嘅，即係到爸爸媽媽走咗啦，走完真係冇啦。佢哋就會反而會係啦，佢先將嗰份即係對父母嗰份愛嘅渴求，可能已經喺其他嘢展現咗出嚟。一路㗎啦，可能有㗎，一定好多嘢都係混合爭愛咯，呢啲咪不過喺阿爸阿媽面前就費事啦嚇，而家走咗係你啦，自己唔知嘅壓抑，係真係唔知嘅好多時，係啊，唔知嘅。所以大家真係要好似平時啊，盡可能讓自己保持正面啦，心態健康啊，同埋快樂啲咯，盡可能。其實面對咩關係、咩環境，其實都係抱住呢一種正面，係啊。原來啲嘢係可以因為你嘅正
能量嗰個念頭而改變嘅，冇錯。好，我哋下一 part 翻嚟。